是最是好，亦賣力去追捕。扭曲規則變數，是學會識控訴，感覺裏判入是最領土。感情脈搏，是幻象在內心的透露。奢求做到，再度遇上逆轉的惡報。人藏着秘密情報，計算裏偵測不到，駁火一刻感應到，瑣碎證據案情卻未愈合好，似傷口般疤痕兩道。離情若已沒回報，性格缺失的消耗，程度大概估計到。堅持命數，自我一步，走灰色的領土。而家最緊要咧就保護阿詩嘅安全。你話如果俾佢知道阿詩係當日嘅目擊證人，肯定殺人滅口啊！而家仇大夫報仇，殺咗何建威，我哋警方有理由相信你哋3個人之間係發生咗衝突。大 Sir， 喺15年前你經已錯過一次，我唔想你一錯再錯。仇大夫已經殺咗3個人啦，3條人命啊！下一個就輪到你。你唔係你自己，都為下你個仔。你教過佢乜嘢嘅？你教佢要頂天立地，做一個堂堂正正嘅警察，千祈唔可以行差踏錯。呢一番說話係佢同我講，佢仲封你做偶像。如果你而家係選擇繼續錯落去嘅話，你唔單止對唔住我，對唔住你自己，你更加係對唔住你個仔。我真係幫唔到你哋。佢始終都唔肯講真説話。佢根本就係輸唔起，佢唔想放棄佢擁有嘅嘢。仲有佢個仔嘅前途。我都預咗佢唔會咁順攤肯同我哋合作㗎啦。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就等阿大 Sir 再聯絡仇大夫，等仇大夫露面。咩啦？我輪流吊住佢。你點解喺度嘅？等我。你頭先咁急出去，約咗邊個啊？好冇？約咗啲舊夥計傾偈啫嘛。你仲喺度講大話？你約咗仇大夫啊？你想搵錢揞住佢把口啊？你偷睇我啲嘢，俾翻我。做咩？你想毀滅證據啊？我真係好失望。點解爹哋你係一個咁嘅人啊？如果係松 Sir 話俾我知，係你同劍威 Sir 偷咗筆毒款，然後再叫仇大夫去殺人搶錢，跟住嫁禍俾佢，今日再叫仇大夫去殺埋你律師個女，我一定話佢詆毀你。係我行錯咗一步，但係我冇諗過會累到咁多人。係你指使仇大夫去殺人哋律師兩公婆啊！今日連人哋個女你都唔放過啊！你仲話你自己無辜？我冇叫佢殺人，我淨係叫佢攞翻箱錢俾佢。冇諗過佢癲你上嚟會咁做嘅。嗰筆錢成幾百萬，你要嚟做乜嘢啊？你以為15年前我真係可以儲夠錢送你媽咪去美國做手術？佢做嘅係心臟移植手術，你知唔知要使幾多錢？筆錢你係攞嚟幫佢醫病啊？嗰陣你仲細，你根本就唔知你媽咪嘅情況有幾咁嚴重。我唔可以睇住佢死，為咗救佢，我咩都願意做。就算最後佢只係拖到大半年，我一樣覺得值得。呢個唔係你做錯事嘅藉口啊！我冇揾藉口，我知我自己做錯，我只係後悔所託非人，為咗仇大夫幫我做嘢，搞到最後發生咁多事，害死咁多人。咁莊 Sir 同劍威 Sir 咧？阿莊根本咩都唔知，由頭到尾都係劍威一個人幫我手。咁當年單販毒案，劍威 Sir 都有跟，係咪你叫佢幫你偷筆毒款啊？佢係一心一意幫我，自己一個仙都冇落袋。我唔想再連累佢，所以之後嘅事
全部都係我自己處理，佢咩都唔知，冇諗過。大家過咗15年安樂日子，仇大夫會再出現，仲走嚟要挾我，所以你就叫劍威 Sir 放冷槍去警告仇大夫啊？點知反而害死咗劍威。佢4個日係個 last day， 原本佢可以退休過翻啲安樂日子，係我累咗，係我。如果佢唔係幫我，佢就唔使死。枉死嘅唔知劍威 Sir， 我知，仲有馮律師兩公婆，佢個女都撐你出事，仲有阿 Stone， 係我累佢不明不白坐咗15年冤枉監。呢15年嚟，我冇一晚瞓得好，我從嚟都冇忘記過俾我累過嘅人。如果我係冇良知嘅，可能會好過啲。你要補救嘅而家都未遲啊！我可以點補救？你想我點補救？可以自首，話俾全世界人知我啲衰嘢。我唔知啊，但你唔可以乜嘢都唔做咯。我知我抵死，我唔介意身敗名裂，臨老又去踎監，但係我唔可以唔顧你。如果俾人知道你爹哋係個咁嘅人，你會冇前途、冇將來，你要成世抬唔起頭做人。你而家埋沒良知，有得枉死嘅人枉死，坐冤枉監嘅人得唔到清白。你估我又抬得起頭咩？啊！好彩你嚟搵我傾偈咋，喺間安全屋度幾日就嚟悶死。你唔係應該感覺好好似係嘅咩？有兩個保鏢保護住你，成個皇室人員咁。做咩啊？笑得咁難睇嘅？係咩？有啲煩啊！仇大夫單嘢？我哋今日可唔可以唔好講公事啊？但我哋冇私事好講喎。咁一場手裝，我過嚟睇下你心情好翻啲未啫？有咩話好唔好啊？需要啲時間咯。而家總算合埋眼，都勉強可以瞓得着，唔會成日諗住阿爸阿媽死得有幾慘。咁如果一世都做唔到仇大夫，咁你會點啊？如果呢一世都幫唔到我阿爸阿媽做翻啲嘢，我諗我放唔低咯。話唔定我呢一世都唔可以開翻槍，唔會再做翻警察。有冇諗過，如果所有嘢都可以由頭嚟過，做錯事嘅人可以選擇唔去做錯，咁所有嘢都會唔同晒，結局都唔會係悲劇收場啦。都有㗎，有時候我會諗，如果當日我阿爸冇使黑錢，佢就唔會出事。今日可能佢同我媽同我一家3口會生活得好開心，又或者我又會有細佬妹。如果你爹哋今日仲在生，佢仲係幫人使緊黑錢，你會唔會親手拉佢？真係好難講喎，我諗我會掙扎到癲咗咯。不過講到尾，我係警察，我有個立場同埋原則，我諗我會叫佢去自首。叫佢自首，真係需要好大勇氣。犯咗法做錯事，自然就要承擔呢一個後果。其實我真係情願我阿爸當日佢去自首，佢就可能唔使死。因為我覺得無論佢做得幾錯都好，都罪不至死。佢真係唔應該死。東啊，俾佢走甩咗啊！
你喺邊度啊？我過嚟車埋你啊！喂，個垃圾桶我見到啦。你想我將啲錢擠邊度啊？放喺垃圾桶隔離啊！哦。快閃啊！你幫我扯大 Sir 個手提電話，我要知佢而家嘅位置。喂，揸車走，唔好玩嘢啊！好。仇大夫，你唔使資助要挾我，錢我唔會俾，我亦唔會放過你，我會的你翻嚟，我自己亦會自首，大家一齊喺赤柱國民下官制。大 Sir， 係咪仇大夫？啊？對唔住啊 ，Stone， 我想親手拉佢，然後自己去自首，點知俾佢走啦，還唔到你清白。大 Sir， 你撐住啊！你唔好瞓啊，大 Sir。我責你嘅，還你唔到。邊個還我清白？Stone， 仇大夫。做嘛？你企喺度做嘛？過嚟拉我啦！你15年前好用噶，坐監坐到冇晒膽啊！過嚟啦！你收聲！咩啊？開槍射我啊？嗱，我冇武器噶，你而家開槍就係非法殺人啊！你冇懶得情，
你實走唔甩嘅。個石雕像上面有你嘅血跡，證明到你殺死馮志明兩夫婦嘅。我係入過間屋啊，我入去偷嘢啊，我唔覺意整損咗自己，留低咗啲血啊，咁代表咩嘢啊？代表我殺人啊！我話你似兇手多啲啊！你只係真正嘅兇手。我唔怕認啊！兩公婆都係我殺㗎，差佬亦都係我殺㗎，連個死妹仔我都爭得殺埋啊！咁點啊？你有證據咩？啊！你好似仲有個證人叫高立人㗎，佢死咗未啊？證人渣嚟嘅，睇怕佢都死咗啦。事實嘅真相咪得你同我知，冇人知㗎啦喎！冇用，我叫你企喺度。做乜嘢啊？我冇嘢同你講。你行多一步，我即刻開槍射你。開槍？你覺得我累你坐咗15年監，你條氣唔順，你咪開槍咯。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啊，我冇武器㗎，你開槍就係謀殺啦。到時15年、25年、50年都有得你錯，你唔好嗌冤枉。你唔會開槍，我知你唔會開槍，我一定要拉到你，我要你證明我係清白嘅。你坐咗10幾年監，你仲未化㗎？一日到黑講清白，清白值幾多錢啊？你懶得放翻出嚟啊？你咪做多幾年退休食長糧咯？你仲要同我鬥嘅？你同我冇得鬥㗎！我壞事做盡，個天都收唔到我，憑你？我冇殺人，我哋係屈我㗎，你哋唔好冤枉我啊！對唔住啊，仲還唔到你清白。Stone！ Stone，你唔好嚇我 ，Stone，咩事？石大虎咧？石大虎咧？唔好俾佢走甩啦！冇事，唔好俾佢走甩啦！我喺度。阿師傅唔該，等一等啦。高 Sir， 可唔可以發表兩句啊？高 Sir， 唔該，俊姐，唔該。好，唔該，高 Sir。高 Sir。驗屍報告已經證實咗，大 Sir 同仇大夫致命嘅傷口係由左輪點300造成。來福線證明係何劍威即警槍，仇大夫就係俾呢支槍殺嘅。嗰個第三者應該係執咗支槍。我哋喺現場揾過晒，揾唔到人，亦都揾唔到槍，睇怕都係呢個神秘人懟冧咗仇大夫之後，再帶埋支槍走。但係點解呢個第三者要殺死仇大夫？嗱，仇大夫佢已經傷咗啦，身上冇武器，更加唔使講冇攻擊能力。佢點解揀呢個時間、呢個地點嚟殺佢？仲有就係佢點知道仇大夫喺嗰度出現呢？哦，柯 Sir， 嗱，我假設第三者同仇大夫係同黨嚟嘅，佢攞錢之後想就地分贓，所以第三者好清楚晒成件事。嗱，如果佢哋同黨，點解自己人要打自己人？因為分贓唔勻，內訌。或者有假設，仇大夫想過橋抽板，獨吞啲錢，所以同我同黨發生衝突。個同黨嚟到現場，發現個袋冇晒錢，嬲起上嚟就殺人劫貧。但係點樣離開現場？阿咩？你話聽到槍聲之後1分鐘已經去到現場？ 1分鐘都冇，最多半分鐘。
半分鐘冇理由走到無影無蹤㗎，就算識飛都飛唔切㗎。Stone， 嗱你再諗清楚啲，當你去到現場，你有冇見到啲乜嘢？電單車，我記得喺我暈之前，我見到部電單車駛走。你有冇見到揸電單車？我邊有時間睇啫？唔夠幾秒我暈咗啦。阿咩？你見唔見到？印象中真係冇喎。電單車聲咧，喂得嗰半分鐘，要走唔會走得好遠嘅喎。真係睇唔到喎。你係咪真係半分鐘去到啊？嗱，我由聽到槍聲嗰個位置開始，跑到去現場，最多都唔夠200米，半分鐘一定到。Stone， 嗱你諗清楚啲，你係咪真係見到有架電單車？係咪肯定現場有第三者？我當然肯定啦，唔係邊個會打穿我個頭啫？咁啊真係奇怪，你兩個人講嘅口供咁自相矛盾嘅。如果俾外邊嘅人聽到，一定會覺得你哋其中一個人講緊大話。你係咪想話我係其中一個就係疑犯啊 ？Stone， 你唔好咁嘈，我都有嗰句講嗰句，以事論事啫。我都唔想嘈，我都好想同你平心靜氣慢慢地分析㗎。大家點啫？何劍威死咗啦，大 Sir 死咗啊，連仇大虎都死埋啊！係，佢哋好應該受法律制裁，我好應該還到清白㗎。咁我點樣啫？我可以點啊？即係坐喺度俾你懷疑，真係最殺人嗰個喺出面燒完翻我根啊 ，Sir。Stone， 你冷靜啲先啦。我絕對冇睇錯嘅， Sir， 你信唔信我？請問你喺屋外面係咪見到人開槍？證人請回答，係定唔係？係。我冇殺過人啊！我冇殺過人，我冇。信，我信你。咁即係點啊？可能當時我去到現場，見到阿 Stone 暈咗，我緊張得滯，驚佢有事，所以我留意唔到周圍嘅環境，聽唔到車聲。喂，你仲懷疑咩啫？事實就係咁啊嘛，仲唔快晒人揾條友翻嚟？我做嘢唔使你教，我提醒你做嘢唔好慢半拍啊，驚你拉唔到人咋。我有分數。都係咁樣。咖啡到，成張佛咁坐喺度，諗乜嘢啊？我喺度諗緊，仇大虎做嘢不嬲獨來獨往，點解今次要揾人合作？俾我哋諗到啊，就唔係仇大虎啦。都怪我當時唔夠冷靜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實聽到車聲。而家仲俾條友仔立咗支槍走，唔知佢會搞啲咩出嚟。我驚佢仲癲過仇大虎啊！唔關你事嘅，如果要怪啊，就怪我頭唔夠硬淨，俾佢波暈咗。總之都係因為我太疏忽。喂，頭先你咁相信我，真係好多謝你。你啲兄弟係咪要講埋啲咁嘅嘢啊？我唔信你信邊個啊？係咪因為以前件事，所以你而家我欠你嘅呢世都還唔晒？不過我唔會因為咁樣嚟揞住個良心信你。你嘅為人我好清楚，你唔會講大話。我唔想因為一啲我唔肯定嘅嘢再連累到你。如果唔係，真係都唔知點還。唔該，俾支啤酒。喂，嗌你啊，聾咗啊？喂，喂，你嗌我啊？我真係聽唔到喎。你咪嗌咗我好耐啊，好大聲啊！好大聲啊！全場聽到係你聽唔到咋？死咯！我真係要 check 下個腦先得。做咩無端端要出腦？個腦有事？啊，不過唔使講，人人都知你個腦有事，成日神神化化咁。
冇嘢嘛？係咪諗緊仇大虎嗰單嘢啊？有咩諗唔通嘅，咪講出嚟，大家一齊諗下咯。唔好意思喎，我冇料爆俾你知喎。一場朋友關心下你啫，我唔係下下要攞料嘅。其實冇嘢嘅，有啲嘢諗唔通啫。今日去到現場，我應該聽到一啲我應該聽到嘅聲，但係我係聽唔到喎。根據阿 Stone 嘅口供，我係應該聽到嘅。你唔妥咯？你又唔知頭唔知路，咁唔通 Stone Sir 錯咩？人人都有可能錯，Stone Sir 就一定唔會錯嘅。咁我都係咁諗，所以咪信佢唔信我自己咯。贖罪啊？內疚？我已經累過佢噶啦，我唔想一錯再錯啫。睇怕都係自己個腦唔妥。冇嘢喎，橫睇掂睇你都好人好姐，個腦冇嘢嘅。得啱聽啊！好少可你講嘢唔窒頭窒勢喎。喂，你了解我多啲啊，你就會發現我除咗外表之外，其實內在都好多優點。原本我都覺得你好地地嘅，我突然間又覺得你好恨朕。多謝祖先保佑，保佑我哋全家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，好人有好報，惡人有惡報。媽，如果可以揀嘅，我寧願親手拉佢去坐監，都唔想就咁死咗。嗰啲衰人啊，唔抵可憐㗎。我咁辛苦放翻出嚟，做翻警察，目的就想揾翻當年嘅兇手，真真正正咁還我清白。可惜佢而家就咁死咗，以前我做嘅事全部都係白費。但係嗰個衰人害得你咁慘，仲害埋我哋全家，即係死100次都唔夠。而家坐監咪便宜咗佢咯。但係佢就算犯幾多罪都好，都應該受法律制裁，而唔係俾人去制裁佢嘅。切，天理循環，因果報應，佢殺人，人殺佢，都唔知幾公道啊！雖然佢係抵死，但係殺佢嗰個人一樣係犯咗法，一樣係殺人兇手。嗰個人係替天行道，係喺度做緊好事，幫我天收佢啊！我話佢功德無量就真。我冇武器㗎，你開槍就係謀殺啊！你唔會開槍，我知你唔會開槍。你同我冇得鬥㗎，我壞事做盡個天都收唔到，我憑你。冇用，我叫你企喺度。
嘉誠，嘉誠，你慢慢傾，我過去坐陣。我諗都冇諗過，你哋會記得呢一日，仲會親親你。大 Sir 留低嗰段錄音，我聽咗。喺事發之前嗰晚，老實講，其實我聽嘅時候心情都好複雜。係佢屈我坐監，令我冇咗15年，令我失去咗好多嘢。Sorry， 東 Sir， 唔關你事嘅，你都唔需要去 say sorry。其實大 Sir 已經同我道咗歉。記得喺出事嗰日，大 Sir 臨終之前同我講：對唔住啊 ，Stone， 我想拉佢，然之後去自首，但係俾佢走甩咗，唔可以還你清白。跟住大 Sir 死咗。我諗住我呢一世唔可以放得低，會憎大 Sir 一世。但係佢臨終嗰幾句說話，我聽得清清楚楚。我知道大 Sir 已經盡晒力，佢甚至要犧牲自己，所以我諗我同佢呢筆帳應該要一筆勾銷。多謝你，東 Sir。總之過去咗嘅嘢唔好再諗，唔好俾自己留低陰影。希望係咁，我都希望所有人唔會留低陰影。嗱，你好走啦嚇！如果唔係咧，我喺掘頭草度拋你走啊！咧，嗰個衰人啊！阿師，我有啲嘢一定唔同你講嘅。阿師冇嘢同你講啊！有咩事出去講啦？對唔住，我知道你爹哋媽咪嘅事，我講幾多次對唔住都冇辦法補償得翻。咁你又講廢話？我知叫你唔好嬲我爹哋係冇可能嘅事。件事根本唔關你事，你唔需要向我道歉，我亦都唔應該嬲埋你。但我每次見到你，我就會諗起你爹哋，諗起你爹哋對我父母所做過嘅嘢，我真係接受唔到啊！所以我真係好唔想見到你啊！我爹哋佢係真心想補償㗎。咁又點啊？我父母唔會翻生，我唔會有原本個屋企㗎。我知你好難過，我都好難過。我今日嚟呢度，我淨係想睇下可以做啲乜嘢等你舒服啲。你咩都唔使做，我會做。放埋呢一個假，我會翻去大信調組。調組？你唔係好想做重案嘅咩？我都冇辦法。我諗要走嘅應該係我，唔應該係你。其實前2日我已經遞咗辭職信上去嘅啦。我保證你放完假之後翻嚟就唔會見到我。你可以安心留喺重案組。做咩唔帶耳筒啊？我都開唔到窗，你過嚟做咩啫？你係我見過最勇敢、最搏、最有前途，全個差館最索嘅沙展。你係我左右手嚟㗎，我唔可以冇咗你嘅，知唔知啊？咩事啊？你唔好玩我啦，我冇心情同你玩啊！乜玩啊？我對你好大期望嘅，你父母對你好大期望，你都唔想令佢哋失望嘅。我都冇辦法，但我真係開唔到窗。雖然我哋拉唔到仇大富，唔可以睇住佢受到法律制裁，但係佢已經死咗啦，所有嘢都告一段落㗎啦。你係時候放低呢個心結。但係每一次拎起呢一把槍，我就會諗起10幾年前嗰幾下槍聲，同埋我爹哋媽咪瞓喺地下度成灘血嗰個情景。咩水啊？咩水啊？你拎起支槍，諗嘅唔應該係15年前嘅悲劇，
你應該諗下點樣阻止悲劇發生。你係一個受過訓練嘅警察，你嘅職責係維持社會治安。如果再遇到仇大虎呢啲兇徒，你要記住，手上面呢個武器，你可以阻止到佢。如果唔係，社會上又會多一個破碎家庭。你得㗎，試下。收翻封辭職信。唔係你劉 Sir，我覺得如果我繼續留喺警隊嘅話咧，我哋內部已經就你呢個 case 開個會，展開咗紀律聆訊。我哋亦都傾過你適唔適合再留喺警隊。你幾位上司對你嘅評價都好高，認為你係一個人才，所以我希望你收翻封信。其實我哋都聽過大帥嘅錄音，佢話因為你勸佢，先推動佢認罪。我都信得過你個品德同埋操行啊！我要辭職，唔係我信唔過我自己，而係我覺得我應該為爹哋負翻啲責任。你仲記唔記得大帥嗰段錄音？最後講嗰幾句説話，佢話如果要犧牲，犧牲嗰個應該係佢。佢話呢樣嘢係佢最後可以做嘅嘢，以後佢都再冇辦法履行做警察嘅職責。佢希望我可以完成佢最後嘅心願。做一個堂堂正正、大公無私、不偏不倚嘅警察。要為大 Sir 負責任，有好多種方式。我希望你自己識得揀。師啊，師，你俾1分鐘我啊。唔該，謝謝啊。Sorry， 我知道我應承咗你我要辭職，但係我冇，因為我諗得好清楚，逃避係懦弱，留低先係有勇氣啊嘛。又講埋啲廢話。你有冇聽過我爹哋段錄音？冇。佢話佢已經冇辦法再履行做警察嘅職責。佢希望我可以完成佢呢個心願，做一個堂堂正正、大公無私嘅警察。成日記住自己以前做錯過啲乜嘢，對唔住我邊個，我覺得無補於事嘅。我係一個受過訓練嘅警察，有能力為呢個社會做更加多嘅事情，為我爹哋以前做錯嘅事去彌補。我覺得有好多種方法。我覺得我而家揀嘅呢一種係啱嘅。你講完我開工。等等，我知道一時之間冇辦法能夠令到你接受嘅，但我淨係想證明一樣嘢俾你睇，我高幾樣都可以做個好警察。你講咩都好啦，我講過，有你冇我，你要留低嘅你即管留，我會走。我都好掛住你。喂，阿仔唔太過分啊！我好掛住你。喂，老嘢，告你非禮啊！攞身份證出嚟啦！重案 A 添。好啦，今日咁人齊，陣間食飯。好啊。邊個請先？咁高興，呢餐我嘅。好嘅。我請你食飯先啱啊！好彩你咁多年都冇放棄過，今日先揾到呢個兇手。我去拜阿爸阿媽嘅時候，都有個交代。不過可惜啊，我始終拉唔到佢去坐監。你盡咗力㗎啦！咪係？你知唔知啊？你而家係我偶像嚟㗎。哦。我以後會多多向你學習。多謝。慘啊！而家阿東 Sir 都做咗阿師嘅偶像，你呢個超級偶像嘅地位都可話係危乎。Sorry，有乜所謂啫？我同阿東兄弟嚟㗎嘛。喂，冇所謂嘅，陣間張單你買咯。冇所謂。咁開心啊！多謝。咁啊，你哋收到風？提咗同阿 Stone 慶祝啊！慶祝咩啊？我哋阿 Stone Sir 今次祝仇大虎立咗大功 ，Stone， 我推薦你見波，好快有消息㗎啦！哇！喂，咁啊訂妥食。好。訂我邊間？而家塵埃落定，我同你冇拖冇欠。當時追捕仇大虎嘅情況好危險㗎。咁佢幾時班交去咗俾你啊？東 Sir，警方已經證實咗仇大虎就係呢單案嘅真兇，你終於還到自己一個清白。
你有咩感受？好開心，我真係好開心，可以還自己嘅清白。咁你對將來有咩展望？我會繼續做一個好警察，維持治安，除暴安良，打擊所有罪犯。我會繼續做一個好警察，維持治安，除暴安良，打擊所有罪犯。逐段舊情似是遺憾，就是日後共誰有着緣分，始終不可取替着這真摯質感。若有天跟你再度走近，如同陌生也不驚震，你的餘生再別要傷心。逐段舊情已是無憾，日日夜夜為誰也是緣分，不枉一生間抱着這安慰是命感。若有天因有這段感慨，才珍惜你的所愛，我的離開也